你哋有幾多人知道喺我哋嘅村莊入面，我哋嘅農夫係負重而行嘅，只係做嗰啲農夫每日攜帶勉強10分鐘，佢會點樣強化你嘅身體，你就會明白。正如簡單嘅習慣可以強化身體，簡單嘅心理訓練亦可以強化心靈。Tricholasandia 係透過學習專注嘅重複，而唔係任何大戲劇去工作。劇女王 Drama Queen 從來都唔會有任何成就。我會俾你最後一個秘密，呢度係一個深入練習嘅重要方法，就係 Sadhana。完成你嘅寫作，你嘅 Sankalpa， 或者重複之後，花1分鐘去承認你喺人生中感恩嘅一件事，肯定你想要嘅嘢已經喺你嘅生活中顯現咗，你仲活住，呢個本身就係一件好事。你仲活住，你應該要感激、感恩，有助軟化你嘅心靈同開放你嘅心情。感激心存在，Shraddha 存在。